俾你發現添。羊仔，我都揾到你啦！Melody，將呢啲花全部摘晒落嚟，我哋就可以摘一束超大嘅花，大家一定會嚇一跳嘅啫。咁都好喎，只不過你可唔可以唔好走嚟走去整爛啲花啊？企喺度啊！將呢個人捉住啊！你可唔可以飛快啲啊？係可樂米同巴富啊！哼，Melody，哎呀，你做乜同佢講嘢喎？你哋兩個唔係因為激嬲咗國王而被韞喺城入面嘅監獄嘅咩？被韞喺城裏面嘅監獄，有冇搞錯啊？唔該你唔好亂講嘢啊！可樂米大隻啲落去啊！做得好啊，Melody，你立咗大功啦！唔該晒你將可樂米截住啊！太過分啦！啲花好可憐啊！機會啊！唔好意思。Thank you, Melody， 你保重啦，我咁都講得出口嘅。耶！可樂米佢竟然跳入連接人類世界嘅法國號，點解咁做啊 ？Melody， 你竟然幫可樂米逃走！Melody， 唔止冇將可樂米截住，竟然仲做一個跳板幫我逃走添！希望拉好小提琴。快啲啦，快啲啦！哎呀，遲晒啦，今日輪到我打掃噶。係小哥同美紀，你咁急嘅？真菜啊，鐘學長今日要嚟音樂部啊！身為 OB， 為咗聽日嘅發表會，所以佢為我哋做演奏示範。又係嗰個鐘啊？係啊，嗰個咁我哋走啦。好啊！喂。原來呢啲就係藝術，真係太靚，好厲害！好嘢啊！真係冇得彈，好犀利！好傑出啦，實在太驚人啦！不愧係囊括歐洲各個獎項嘅新秀啊！中唯一嘅小提琴演奏，各位你哋要好好咁學習啊！太犀利啦！希望聽日嘅發表會上都贏晒啊！我哋就請鐘同學講幾句說話先啦，嗱。好啊！中世紀一位偉大雕刻家米高安哲羅曾經對住某塊岩石咁講：喺岩石裏面有位美女，佢對我話，請解放我出嚟。最後佢將嗰一塊岩石雕刻成一個美女。希望各位都能夠尋找隱藏喺世界某角落專屬於各位嘅美麗少女。請各位冷靜啲，請各位冷靜啲啦！請各位冷靜啲先啦，唔好咁樣。美紀，今日一定要同鐘學長傾下偈啊！咁快就慘敗啦！你冇事嘛，小哥？你冇嘢啊嘛？冇事。請各位冷靜啲先啊！鐘同學晏啲仲有練小提琴噶，有咩問題你哋可以問我噶，我好樂意解答噶。啊喂，小哥？公公，公公，公公公，夢想嘅味道喺呢邊傳過嚟啊！好啦，係咁，我哋就快啲去，幫佢夢想成真。
我咪同你講咗好多次，你練小提琴最好喺學校練噶咯。我都唔想噶，因為聽日有發表會啊嘛。你咁就係有原因噶，你中意中維1歲先至練習小提琴，但係你有冇諗過你嗰啲湯雞聲好難聽噶，就比屋企完全冇隔音設備喎。我唔該你唔好咁虐待我啦，好唔好啊？我理得你啊，你係咪咁講嘅？你拉嘅小提琴咁難聽，啲人好難受乜嘢喎？初初同我小哥啊，我啲指甲油仲未乾啊，你可唔可以幫我手煮飯啊？煮飯時間你就唔好搽指甲油啦。咁都唔肯幫我啊？係咁，聽日個發表會都唔使知我會去啊，我亦都唔會幫你將啲飛送俾朋友噶。家姐，咁快啲幫我煮飯啦！唉，拉小提琴對我嚟講又真係幾難嘅事嚟嘅。唔得，我唔可以放棄嘅，我一定要努力啲，中學長一定會話。你拉得好好啊！我要達到呢個目標，我就幫你實現呢一個夢想啦。哦？仲以為係邊個？原來係個公仔。哎呀，喺邊度走出嚟嘅咧？我係話我要幫你實現你嘅夢想啊！哇，識講嘢嘅！聽日有小提琴發表會啊，係咪啊？所以想拉好小提琴啦，係咪？哼，普通夢想嚟。你哋兩個講乜嘢？竟然夠膽隨便批評我？哦，實係小琴搞搞震啦，小琴！喂，冇激動，等我嚟處理好佢啦。咪裝咗喺咩地方啊？你做乜嘢啊？開我！好啦，大人！開門啦，夢想之門！係咩嚟㗎？嚟啦，可樂米大人。你啲夢想，等我嚟幫你實現啦！唔見咗嘅。而家姐，我好肚餓啊！原來發夢。真係估唔到你要俾人趕去人類世界喎！國王呢種行為真係好難理解啊！算數啦，你就當今次係一種修行咁咪得咯。冇錯啊，如果係錫佢嘅，就要俾佢見識下噶啦。咁樣真係好離譜啊！實在太過分啦！你乖啦，你唔好喊啦，我 Melody 冇事噶喎。各位，多謝你哋嚟送我啊！我會喺人類世界度，我會喺人類世界，我會喺人類世界。係啦，我喺嗰度做咩啊？喂，你要振作啲啊 Melody！旋律指揮棒，旋律寶盒，旋律糖果。你唔係好想用呢3樣寶物去阻止可樂米搞破壞，以守護住人類嘅夢想嘅咩？啊，係喎係喎！我唔該你振作啲得唔得㗎？可樂米佢就係想將人類嘅夢想都變成噩夢。一定要阻止佢先得噶。係 Melody 會加油噶啦！我出發啦！一路咁小心啊！已經到咗發表會嘅日子啦！下一組預備表演啊！大家點啊？都準備好啦嘛？美紀，我諗我都係唔得噶啦。樂譜第4頁嘅地方，我每一次都會拉錯噶。
小哥，有咩問題啊？你唔係好努力練習㗎咩？但係你睇，各位，我哋夢之優中學音樂室遵從傳統，一向都好尊重青春同埋個性，大家唔好怕失敗，盡情咁自由發揮就得噶啦。決定咗啦，一於包喺我夢野哥身上啦。冇錯啦，最重要係有幹勁，一定要加油啊！小哥嘅維他命嚟啊！即係維他命都幾有效。跟住落嚟嘅曲目係另一首古典音樂《意大利小丑》，由2年級同3年級嘅弦樂團表演。夢野同學佢走晒音啦！係啊，到底而家咩情況啊？係啊，我拉得唔好咩？而家拉到走晒音，隻手好似唔受控制黐喺弓上面啊！唔係喎，係小提琴自己喺度拉啊！吓？你係咪真係好想拉小提琴啊？唔會嘅，一定唔會嘅！係意大利啲小丑啊！原來係咁嘅。係啊，咁樣演出㗎。哎呀，唔該啦，唔該你唔好喐啦！我佢做乜嘢啊？我哋安排呢種表演咩？家姐佢就係練習呢一樣嘢啊！真係搞笑！係啊，係咪發夢啊？喂，等陣啦！哎呀，快啲停啊！唔好咁樣啊！哎呦，激氣啊！夢野同學，夢野同學，會唔會誇張咗啲啊？夢野同學。我真係個蠢材啊！都話咗我以後唔會再拉小提琴噶啦。你做咩啊？就係你！就係你將我嗰個小提琴變成而家咁嘅，係咪啊？你做咩啊？起手啊！Melody好想喊啊！睇落又幾似尋日嗰個公仔咁喎。哎呀，我到底而家點做至好啊？你兩個好嘈啊！你哋要喊到幾時噶？竟然問我喺啲咁樣嘅地方度啊！你識講嘢嘅？哎呀，我受唔住啦，快啲停啊！哎呀，你之前竟然將我啲聲拉到咁難聽啊！但係我已經好努力咁拉噶啦。你呃人，你拉嗰陣係咁嘅聲嘅。哎呀，快啲停啊！哎呀，你個小提琴俾魔法附咗身啊！唔使你講，我都知道啦。仲快啲想辦法！你唔係識得用魔法嘅咩？你問我？冇錯啊，問你啊！我係識噶。哎呀，咁你快啲諗下辦法啦！好驚啊！哎呀，激氣啊！問你都冇用噶，有冇人救下我啊？小哥，你冇嘢啊嘛？唔好理嗰個小提琴妖怪啦。好可愛啊！呢個係兔仔公仔嚟噶，佢真係好可愛啊！點解冇人嚟幫
壞噶。佢好可愛啊！多謝晒。好啦，等陣先，睇住啦。旋律 B 字 A。螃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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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螃蟹先生，煎得煎得。係咪小哥嘅安排啊？太慢啦！螃蟹，螃蟹，螃蟹先生，拜託你啦！螃蟹。停手啊！求下你啊！就俾我好好咁演奏一次啦，好唔好啊？螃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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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螃蟹。螃蟹先生，唔該晒你，俾你嘅。螃蟹。你身上啲鹽已經好夠啦，對唔住啊，我唔記得幫你保養，我亦都冇好好咁練習，對唔住啊。好啦好啦，雖然係有啲波折啊，但係演奏會總算順利結束，大家都好辛苦啦。不過夢野同學點解冇翻嚟嘅？佢頭先竟然咁樣演奏小提琴，夢野同學真係幾調皮喎。係同佢哋一齊演奏，心血少啲都受唔住啊。不過夢野同學佢都好落力咁樣演奏，只係佢演奏方式係比較特別啲啫，仲令到個演奏會好熱鬧添。我要翻去同大家道歉，以後我都唔會拉小提琴啦。我做乜嘢都係3分鐘熱度，我呢個人根本就冇資格拉小提琴。佢一定好嬲噶啦，我都係快啲走啦。但係我對腳行唔喐啊！你做得唔錯。鐘學長，鐘學長，我會繼續努力㗎。鐘學長，你覺得我哋演奏成點啊？你覺得點啫？我呢次學長都係見嘢拉㗎。你哋都做得唔錯，記住要繼續努力啊！原來你喺馬里蘭樂園嗰度嚟㗎。咁你為咩嚟呢一度啊？其實我各位，我想再努力啲拉一次小提琴咩聲啊？呢個係人類睇唔到嘅音符嚟，佢正進入旋律寶盒入面啊！因為小哥又再揾翻佢嘅夢想呢。仲有你啊！我好應該多謝你一聲噶，呢次真係多謝你嘅幫忙啊！多謝你啊！多謝你啊！太好啦！佢話佢唔知要去邊啊，不如嚟我度啊！哇，睇清楚佢樣又真係幾可愛喎！佢嘅心情似乎好好喎，可能係維他命發揮作用啦。點解個黑色音符冇出現到㗎？可能係肚餓都唔頂啊！會唔會係失敗咗啊？應該唔會㗎，但係我而家都唔係好清楚呢個魔法到底係點樣使用㗎？一定係可樂米大人又唔見咗份說明書啦！你收聲！嗰個係個後生仔啊！而家啲後生一定有好多夢想㗎。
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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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最怕啲可愛嘅嘢。啊，係喎，我都未問你叫咩名添。問我啊，我叫做 Melody， 大家都係咁樣叫我嘅。喂，嗨，呢位小兄弟，你嘅夢想我都可以幫你實現噶喎。你想要乜嘢啊？金錢、女仔啊，定抑或係地位同明星啊？我識得使用魔法噶，你乜嘢都可以幫你實現噶。別に夢なんかないね。あららららら。こら！夢を叶えてやると言ってんだぞ。なんだその態度は。第一な、あたいらぬいぐるみだぞ。ぬいぐるみが喋ってんだぞ。飛んでんだぞ。魔法が使えんだぞ。昨日の子みたいに驚かんのか？別に。你話你識得魔法，乜你唔覺得呢個世界就好似個魔法咩？你個咩人嚟噶？我講乜嘢佢都冇反應噶，一啲都唔可愛啊！企喺度喎，你聽唔聽到啊？唔幫人類實現夢想嘅話，我哋可能會有麻煩噶。呢支係公梨，借俾我睇下。喂，你到底想點樣啊？支弓好細，做得好精緻。做咩啊？還翻俾我！問到唔係就攞人哋啲嘢，到底發生乜嘢事啊？點解冇辦法還原嘅？喂，你到底係咩人嚟啊？係一個將來前途無可限量嘅小提琴少年，我叫做鍾慧一，個個都係咁叫我嘅。照睇呢把精緻嘅弓，已經揀咗我做佢嘅主人。我而家先知道原來咁樣用噶。乜嘢事啊？魔力一直不停咁注入旋律鎖匙啊！冇錯，原來係咁我明白啦，一定要先注入魔力，旋律鎖匙先至會起到作用噶。原來係咁，原來旋律鎖匙係因為能量不足嘅。希望讀書有好成績。原來人類屋企真係咁大㗎，爸爸媽媽唔喺度㗎。我哋幾個冇媽媽㗎，爸爸啱啱出咗差。都係一啲好新奇嘅嘢喎。冇錯啊，電視國王嗰度都有一部可以睇到人類世界嘅節目㗎。國王？係啊 ，Melody， 嗰個黑色嘅公仔又係乜嘢嚟㗎？你識唔識佢㗎？點解你哋要對我哋施魔法啊？
係啊！我本來喺馬里蘭樂園過住非常幸福嘅生活噶，大家會成日一齊摘花啦，仲會焗曲奇餅食添。因為今日嘅天氣非常之好，所以我就同大家去到行板森林啦。喺嗰度有個可以連接到去人類世界嘅法國號，就喺我同弗蘭多仲有綿羊喺度摘花玩嘅時候，企度，我捉住佢。城入面嘅軍隊啱啱追住可樂米同埋巴富嚟到呢度，唔好意思啊，然後就消失咗喺法國號入面啦。點解咁做啊？嗰兩個士兵竟然誤會咗，以為我係幫可樂米佢哋逃走噶，所以啲士兵就帶住我入城堡見國王啦。報告國王，佢就係幫可樂米同巴富逃走嘅人啊！所有人都叫佢 Melody 噶。Melody， 你今次帶俾我哋好大嘅麻煩。冇錯，唔係啊，我只係喺度摘花噶咋，冇其他嘢噶。冇錯係啊 ，Melody 佢只係喺度同我哋摘花咋。唔係啊，的確係我哋親眼見到噶，係 Melody 俾佢哋逃走嘅。竟然講大話添，可惡啊！我真係冇講大話噶，事實的確係咁啊。哦，弗蘭多，你有咩證據可以證明啊？證據？乜嘢係證據啊？乜嘢意思啊？媽媽，既然你冇證據，咁你都冇說話好講啦。真不愧係國王，處理任何事都係大公無私。多謝你啊，劉美。係咁 Melody，你一定要去到人類嘅世界，設法阻止可羅米，唔好俾佢做任何壞事。咩話？做壞事？嗰一個可惡嘅可羅米，將嗰兩件具有魔法嘅寶物旋律鎖匙同指揮棒偷走咗，仲將佢哋帶咗去人類嘅世界。佢將人類嘅夢想變成噩夢，只要收集到100個黑色音符，就會完成到一首可怕嘅曲調，到時佢就可以得到黑暗力量㗎啦。黑暗力量？黑暗力量？咩嚟？黑暗力量？聽講好似係噩夢魔法嘅終極力量嚟噶，所有人類嘅夢想都會被吸入去一個大噩夢入面，咁以後人類就冇辦法可以再擁有夢想噶啦，冇辦法再擁有夢想。有時係受歡迎嘅雜誌封面偶像，有時係英勇嘅女英雄，但係真正嘅身份其實就係美少女小琴，唔通連呢啲夢想都會冇埋？我覺得呢種夢麻麻啫。吓，唔通連可以同中學長合奏嘅夢想都冇埋？消失啊！喺中學長屋企做工人呢個夢想冇啦。有泳爬手袋冇啦。我想去南極睇極光啊，去唔到。扮神父成為日本第一。我希望。唔通連喜歡中學長呢種感覺都會完全消失晒咯？我哋唔要咁啊！所以你無論如何都要阻止可羅米佢嘅詭計。係。旋律指揮棒、旋律寶盒、旋律糖果，你就帶住呢3種魔法道具去阻止可羅米佢嘅詭計啦。每守護一個人類嘅夢想，喺變得更強大嘅同時，就會得到一個粉紅色音符。你要記得全部收好啊！我得閒就會過去睇你，你唔好偷懶啊，知嘛？去啦！我嘅美少女兔仔戰士 Melody，你係保護世界嘅兔仔 Melody。國王咁樣講嘢噶，佢最近一定係受到人類嘅電視毒害啦。好啦 Melody，你就好好咁表現一下啦。但係國王大人，你認為 Melody 可以負起咁重大嘅責任咩？大神啊，你嘅擔心都有道理喎。係錫佢嘅，就一定要俾佢去嘗試下。劉美都咁講，就俾佢去啦。點可以咁隨便噶？我哋嘅國王係一位好隨和嘅人。點解啊？點可以咁樣就決定呢個世界嘅命運噶？喂 ，Melody，你點樣啊？我講得太多嘢啦，我好攰啊！呢個豆丁唔可靠，佢真係有辦法可以對抗可羅米？最緊要係有冇決心咋。我睇佢就冇啦。
唔好啊！我唔想以後變成個冇夢想嘅世界，咁太凄涼啦。都係嗰個可樂米衰，呢個嘢根本唔可以原諒，竟然想毀滅人類嘅夢想。而家唯一嘅辦法就係一齊幫下個豆丁，保護夢想嘅美少女小歌。吓，小琴，你幾？真菜。家姐啊！小做，我哋今日就結盟。係世上不為人知嘅曲調。好啦，我願意合作。一來我比較了解人類，而且呢把弓已經屬於我噶啦，係咪啊？算數啦，呢個人我睇暫時都可以利用下嘅。好啦，契約成立噶啦。咁由聽日開始，我就借用頭先嗰首曲調啦。夢想嘅味道喎。我已經嚟到人類嘅世界啦。好啦，小哥起身啦，生咗佢啦，小哥啊，小哥，小哥起身啦。為咗30分鐘 ，Melody 唔係啊嘛？你點會喺嗰度瞓覺噶？你嘅睡姿真係好差。我哋出去啦！去邊啊？去學校啊！原來同馬里蘭一樣都係要返學噶。你哋仲未食早餐就出去啦？不如等我煮早餐俾你哋食啊！點解我嘅成績會咁差噶？每次都係得咁少分，我真係覺得好醜啊！到目前為止，小學嘅分數從來都未高過40分，而最高分嗰一次，我記得應該係小一嗰陣學寫自己個名嗰次係得到35分。唉，真係希望可以有一次80分啊，唔係，就算70分以上都可以噶啦。你真係咁想得到70-80分以上？我真係好想，但係冇可能。等我幫你實現呢個夢想啊！冇錯。公仔都識講嘢嘅。係啊，冇錯啊，魔法係乜嘢都可以做到噶。咁你嘅意思係你可以用魔法幫我實現我嘅夢想，係咪咁啊？你講得啱啊！じゃあ早速行くよ！開門啦，夢想之門！咩事啊？點解會變成咁樣噶？犀利啊！腦入邊全部都係數學公式、英文單字，仲有物理公式添啊！我明啦，我識晒啦！成功啦！又會咁亂都有噶，佢哋係3個女仔嚟喎。喺馬里蘭啲媽媽見到咁一定會好嬲啊！有道夢想之門打開咗啊！做咩啊？谷口，你做咩啊？你頭上面戴住嗰啲咩嚟噶？你唔需要理咁多噶，老師，快啲開始上堂啦！快啲，一定要快啲輸入，唔係就變成螢幕保護程式噶啦！唔理咩問題都好，我都可以解答噶。係咁，我知啦。快啲，你就解啲題俾我聽下啦。點樣啊？谷口，解俾我聽下啦。老師，佢瞓着咗，佢好似進入咗休眠模式啊。係咁，你就幫佢撳一下 Enter 啦。
我識得解，唔使0.1秒，我就會解到出嚟，任何程式都掂啊！答案正確，佢真係谷口嚟啊！如假包換，以前我只不過係扮唔識啫嘛，點樣啊？做啲咁簡單嘅代數題目根本就難唔到我嘅，再出題目啦！簡單，太簡單，太簡單啦！吓，應該唔會係2x 括弧乘以2加 2x 冇咁啦，好，唔該你冷靜2，冷靜乘以除1/2，22次分之35次係7/2，再乘以。要快啲通知 Melody 至得啦。你哋想去邊度？你哋唔睇我表演啊？係啦，而家點算啊？我最唔中意數學噶。你走啦。可惡，咁同我作對，去，快走啊！真菜，幾好玩啊！我早就想咁樣玩嘅啦。嘿，耶！多謝你啊！唔好走啊！睇清楚我呢個超級天才有幾犀利啊！小哥，Melody，英文帶住我一樣記得好多噶，點樣啊？快啲停手啊 ！Stop is enough！谷口啊，你唔好咁 ！Stop that！谷口同我。我呀，英語が数学も嫌い。English and Mathematics。喺476年西羅馬帝國滅亡，喺1171年英格蘭愛尤波王朝成立，法利馬王朝滅亡，喺1215年英國大憲章制定完成，喺1621年當時英國嘅製造業係非常之盛行嘅。小哥 ，Melody， 大家冷靜啲啊 ！Melody， 快啲諗辦法啊！應該揾到啦。旋律標誌，係咪老鼠福神啊？係咪真噶？係啊。吓，水平。隻老鼠嘅意志力都唔錯喎。好嘈啊！而家仲有心情講呢啲嘢嘅？係同福神一樣嘅。喐都唔喐啦。冇嘢啊嘛。而家唔係笑嘅時候啊！好笑啊嘛。冇嘢啊，輕機就要重開噶咯。你好舒服啦，真係好爽快啊！重新啟動真係好舒服啊！你哋都一齊重新啟動啦。我哋都冇掣撳。100分滿分颶風得出嘅記號符 MV 分之 C 霍金閃光。老鼠仔好犀利啊！加油啊，老鼠仔！係啦，有辦法啦！
翻原來咁樣啦。老鼠仔，好多謝你啊！變翻原來咁嘅樣啦。你好中意變成頭先嗰個樣咩？哼！唔係啊，變成咁樣就算幾叻都冇意思咯。奇啦，咁嘅，各位同學，班交老師你喺度做咩啊？搞到咁嘈嘅，到底發生咩事啊？點解你唔好好咁樣教導下你班學生噶？好對唔住啊，係因為你哋班人啊，唔好嘈啲巴閉得唔得啊？而家開始上堂啦。今日講嘅課題多數都會考。讀書始終係要靠自己嘅努力同用功，我以後一定俾心機加緊努力。首先由小學嘅課本重新開始溫習。小哥啊，高考同學好似已經揾到自己嘅夢想啦喎。真係太好啦！睇嚟我哋今次好似又失敗咗，點會搞成咁樣噶？冇可能噶！呢次我一定要揾出失敗嘅原因啊！總唯一，你記得要定時定候幫旋律鎖匙充電啊！原來人類世界同馬里蘭樂園係一樣嘅，有天氣好嘅時候，亦會令人感到非常雀躍。小哥唔知而家做緊乜嘢呢？希望識到好多好朋友。
戲專輯有咩用啫？真係唔明你個腦諗咩㗎？我覺得你先唔知諗乜嘢啊！諗啲咩令人向往學長專輯啊？其實做邊種都冇所謂啦。而家仲未決定首頁嘅標題，我哋諗嘅嘢可能都係白費嘅啫。下次上社會堂之前一定要決定噶，唔係就嚟唔切更新噶啦。要做學長專輯，遊戲專輯一定要啊！不如做板神父比賽結果預測。咁點得啊？山本同學，你做咩啊？叫咗你唔好立亂同人哋影相噶啦！啊，對唔住啊。拜拜。小嘉 Melody， 你走嚟學校做咩啊？等你放學啦，我哋一齊翻去啦。我哋網頁個標題仲未決定好喎。一日都係小霧啦，我早就覺得佢好固執同好主觀噶啦，又會同佢咁嘅人一班嘅，真係麻煩。小哥，你唔係同我玩得好開心嘅咩？呢個小霧啊，口又多，脾氣又唔好，我最憎啲咁嘅人噶啦，同嗰個溫柔嘅中學長根本就冇得比啊！小哥，你使咪咁認真啊？真菜，你好嗎？我知你嘅弱點啦，真菜，你好怕啲可愛嘅嘢嘅係咪咧？自從 Melody 嚟咗呢度之後，你都唔敢接近佢。冇錯，我好驚，因為我睇到啲可愛嘢，個心就會好寒。真菜，你竟然怕 Melody 都有嘅 ，Melody 好傷心。不過冇關係啦 ，Melody 一定會繼續努力令真菜你喜歡我噶，你唔好討厭我啦，真菜。你唔使擔心 Melody 噶喎，抱下。哎呀，我忍唔住啦，快啲收埋佢啊！你太過分啦！你再咁我真係會嬲噶，唔該你快走開啊！山本同學。哎呀，弊啦，呢個公仔真係好可愛啊！喂，山本，叫咗你唔好立亂影相噶啦。好對唔住啊，我見到你哋咁開心，真係唔好意思啊。唉，佢真係好悶啊！佢成日都拎住部相機㗎。山本出咗名係中意影相噶啦，但我都未見過佢同自己影相噶喎。雖然山本同我哋一班，但係到而家同我哋仲係好生疏啊。好生疏？係啦。好啦，聽住，下次獨奏會我會留個好位俾你。真嘅？好嘢啊！下次咩時候出 CD 啊？幾時出音樂雜誌啊？未遲啲就會。你真係要咁做？係咪真係要訪問中學長啊？呢個地方係高中同國中嘅學生共用噶，但係好多高中生喺度嗰陣留喺呢一度唔係咁好噶。小哥，咁當然啦。總之訪問完之後再影埋相，為咗我哋嘅首頁冇法啦。我哋咁做，小霧一定會好嬲噶。再見啦！中學長，我係音樂部嘅夢野哥啊，因為咁嘅，其實社會課決定每班都要製作一個網頁，所以我好想請中學長幫忙接受我哋嘅訪問，同幫我哋影幾張相啊！小哥行近睇佢個樣真係好靚仔啊！因為中學長好受歡迎啊，大家一定好想睇到中學長嘅報道噶。可以啊！哇，好嘢啊！佢係佢係我哋班嘅攝影師山本同學啊！山本同學，咁我哋而家開始進行訪問啦。而家我哋小哥生日啊，問生日啦！係啊，請問你嘅生日係？私隱，唔方便講。
吓，咁問咩好咧？咁你喜歡食咩食物噶？仲有，你喜歡聽咩音樂噶？另外，請問你喜歡咩類型嘅女仔嘅咧？可樂米、巴父，搞乜嘢啊？睡眠不足對皮膚唔好噶。你快啲去追住頭先嗰個男仔，話唔定可以得到音符嘅。嗯，真係嘅？三位同學嘅影相技術真係唔錯，請你幫我哋班影相好唔好？咁啊，不過請你幫下手咯。喂，你哋做咩啊？唔好嚟煩住我哋嘅攝影師啊！快啲走開啊！你呀，冇應承佢哋啊，知唔知啊？哦，咩嚟噶？係啊，小哥啊！做咩啊？可惡啊！你哋點可以自作主張走去採訪中學長噶？根本到而家仲未決定做咩專輯喎，你點可以咁霸道噶？唔得咩？如果乜嘢都要問你意見，我哋乜嘢都唔使做啦。你講咩啊？你想點啊？嘿嘿，我知道啦，你哋不過係想趁呢個機會接近下中學長啫嘛。我只係想採訪大家都好喜歡嘅中學長，做個專輯啫嘛。你咪呃人啊！放你又唔係埋啲，你幾時生日啦？啲咁嘅嘢咩？根本就冇啲咁嘅事。嗰本係採訪筆記啦，借俾你睇下。哇！哎呀，唔得噶，唔可以噶。點解唔得喎？得啊！你絕對唔可以。係啊，喂！朋友點啊？憂鬱嘅細路，你唔似一個公仔喎，你識得喐嘅？你唔使咁突然喎。冇錯，細路唔可以立亂同人影相噶，俾我睇下。部相機我嘅，俾翻我啊！係咪睇下都唔得啊？點解個樣點樣睇得咁可愛嘅呢？嚟，奇怪啦，點解呢度所有嘅相都冇影到你自己個樣噶？如果俾着係我一定會同自己影好多相噶。可樂米大人，你好可能有自戀狂啊！你講乜嘢啊？有動啊！我覺得我根本就冇資格同大家一齊影相啦。仲有就係，大家一定唔想同我一齊影相噶啦。啊！你真係好憂鬱啦！我將啲相儲起嚟，大家就好似陪喺我身邊咁樣，咁我就唔會寂寞得自己一個啦。好憂鬱啦！你兩個係邊個？完成啦！好味啊！各位啲點心做好啦！打開啦，夢想之門！我部相機啊！成功咗啦！冇錯。係啊，夢想之門打開咗㗎。三位同學，三位同學，你真係唔可以同我哋班影相啊！衛生同學，可以，我幫你哋啊！三位同學，呢個咩事啊？呢度係邊度啊？弊啦！真係奇怪啊！點解班人全部唔見晒嘅？喂，搵唔搵到啊？
冇啊，成班同學一個都見唔到啊！哦，我去個第二班度揾過噶啦，其他班嘅同學一個都見唔到啊！啊，到底發生咩事咧？小嘉，Melody 啊！做乜嘢啊，小哥同學？啊，你個公仔？點解玩公仔啲咁嘅嘢啊？做咩啊，Melody？我焗咗啲曲奇餅啊，大家嚟食啊！唔係啊，我係嚟話你聽，有夢想之門打開咗噶。Melody，你意思係山本同學啊，係咪得你一個啊？有冇見到其他同學啊？梗係有啦，就喺裏面啊！好痛啊！吓，咁嘅係咩嚟噶？放我出去啊！放我出去啊！藤崎、櫻草，係你哋？喂，山本，你做過咩嚟呀？呢部相機好犀利啊！你睇，美紀真才，你將佢哋點樣啊？我嘅夢想終於都可以實現啦！夢想？係啊，我嘅夢想就係要同我同班嘅同學成為好朋友，好似咁樣將大家存放喺部相機裏邊嘅話，就可以永遠喺埋一齊，唔係相片，係活生生嘅人啊！Melody， 我嘅宿敵點會喺呢度出現噶？佢係咪應該喺馬里蘭樂園噶？點算啊？佢嗰部相機肯定係俾可樂米施咗魔法啊！跟住我只要再影低埋你哋兩個，我嘅夢想就可以實現噶啦！等陣先啦，你咁做根本就唔係夢想。你咪咁傻啦！就算你將所有人運晒喺部相機度啊，都唔代表佢哋係你嘅好朋友嚟噶。山本啊，你咁樣係錯噶！收聲！收聲！收聲啊！我話你哋根本就冇辦法體會到我嘅心情啊！每次睇到你哋一齊，睇到你哋成班人開開心心嗰樣，好啊，小哥！小毛，可樂米，Hi Melody， 你出現都冇用啦，因為你唔會妨礙到我噶。你冇事啊嘛，小毛？而家只係剩低小哥同學一個咋。小哥會諗辦法救我哋噶。小哥同學會諗到咩辦法啦？佢實諗到辦法救我哋嘅。係啊，可樂米，你唔可以做壞事噶，你唔可以咁樣做噶。你喺度噏乜嘢啊？我咁樣做只係想幫山本呢一個細路實現識朋友嘅夢想啫嘛。你睇下佢而家係咪好開心啊？我今次係做好事啊，你明唔明？係咁樣咩？你唔好講廢話啦，將大家混喺相機裏邊，咁都算係識朋友咩？呢啲係咩夢想嚟喎？真係好遺憾啊！呢一個的確係山本如假包換嘅夢想。你亂講，點解唔係？山本佢嘅夢想就係要同大家一齊自作主張咁樣沉默寡言、孤單一人，自作主張咁孤獨無助，自作主張咁諗唔通，自作主張咁將所有人扯入去。之但係唔理佢係咪自作主張，定係佢嘅夢想，總言之，而家佢嘅夢想係逐漸咁實現緊。山本同學，你以為得自己孤單一個咩？啊？其實只不過係你自己胡思亂想咋。大家都話山本嘅影相技術係好犀利，而白山同學亦都曾經同你講過，想請你幫佢哋影網頁相噶，係咪？你話我認為識唔到朋友，其實只係我自己胡思亂想啊。咪係咯，根本大部分嘅同學都好希望更加了解山本同學你噶。小哥講得好啊！原來佢哋真係咁樣諗嘅咩？等陣啦，你唔好聽佢講啊！唔係噶，唔係噶，唔係咁樣噶。你而家咁樣咪幾好咯？好似你啲咁孤僻嘅性格，根本就冇可能識到朋友噶。哎呀，真係過分啦！咁嘅說話你都講得出嘅，唔該你唔好再亂講嘢啦。弊啦，呢次我真係闖咗大禍啦！我要即刻幫所有人回復原狀，再同佢哋道歉。我應該點做啊？你唔好信佢講啊！快啲幫佢影相啊！我控制唔到啊！Melody， 全力標誌，嘿！你都好事多為啦，竟然你用山本嚟做壞事啊嘛！連我同學你都敢嚇，
一定要好好教訓下你啊！睇住你啦，咪用暴力啊！笨手笨腳，小毛，好激氣啊！你啲手腳咁唔靈活，可以教訓到我咩？可樂米大人好嘢啊，好嘢啊！我真係唔可以原諒啊！你都想試下係咪？冇啊，相機先生，麻煩你啦。我充滿力量啊！好恐怖啊！絕對唔可以原諒！我一定會記住你哋嘅。相機先生，請你俾佢哋回復原狀啊！不過你唔需要消除美嘅同真菜嘅記憶㗎。相機，咩事啊？哎呀，好似冇咩問題啊，冇咩問題啊？做咩啊？山本，部相機有咩事啊？冇得算啦，男子漢唔好計較呢啲小事啦。哎呀，部相機，多謝你啊，相機先生。哎呀，呢種感覺好奇怪啊！怪你個頭啊！哎呀，喂，上面睇下最新嘅摔角技術啦，嚟啦，嚟啦！好可愛啊，好得意啊！Melody 啊！呢個公仔啊叫做 Melody 啊，我覺得好似喺邊度見過咁啊！真係好得意啊，佢真係好可愛啊！真係好可愛啊！見到就想抱下佢啊！吓，白山全班同學竟然做咗個公仔專輯啊！真係好啊！係山本同學幫我哋影相，一定會萬無一失嘅。咁仲使講嘅？佢係我哋嘅攝影師嚟嘅喎，係咪啊，山本？請問你想唔想用我部相機啊？喂，你可唔可以教我啊？梗係可以啦。你係講真嘅？好嘢啊！我都有啊！好啦，大家一齊圍喺攝影師旁邊影快張相啦！你同我影啊？喂，山本啊，你笑下啦！我哋嗰班最後都係決定做遊戲專輯啦。因為嗰件事搞到山本同學嘅資料全部唔見晒，點會搞成咁噶？哇！即係連中學長啲相都冇埋，叫都冇用啊！中學長佢如果知道啲相唔見晒，肯定佢會好嬲我哋啊！好啦，等我都加入埋啦，山本攝影師，今次麻煩你啊！返我身上啊！係山本同學嘅粉紅音符啊！睇嚟佢越嚟越靠近夢想呢。山本同學已經進步到主動去搵人傾偈啦，真係好啦。
マイメロお掃除大好き。今日も部屋をピカピカにしちゃう。だよね。あ、見つけたぞマイメロ。毎回邪魔しやがって。クロミちゃん、お元気？あ、すっとぼけんだ。あんたはあたいの永遠のライバルなんだからね。今日こそ絶対泣かしちゃう。次回お願いマイメロディー。お家が綺麗になったらいいな。マイメロとクロミちゃんはお友達だよね。我翻嚟啦，唔知佢哋翻到未？你終於翻嚟啦，爸爸。係啊，翻嚟啦，好攰。喂，你做咩着成咁樣啊？你唔覺得咁樣好暴露嘅咩？邊係喎？連肚臍都見到喎。好平常咋？係咩？點啊？大家冇嘢啊嘛？爸爸，你想唔想食早餐啊？唔使啦，我唔想食住，我而家想上樓瞓陣覺先啊。你有牙通宵嚟啊？冇嘢啦，只要瞓一覺咧，起身之後就精神噶啦。爸爸你翻咗嚟啦！呢個人就係你哋嘅爸爸，咁咩留住去打聲招呼先。唔好啊，啲大人好固執噶，你而家去同佢講嘢，實嚇親佢噶。Melody， 總之你記住，爸爸喺度你就暫時做住公仔先啦。乜係咁噶？你哋睇下，我買咗樣嘢送俾你哋啊，係隻浣熊啊！我唔想買隻咁嘅嘢喺我間房啊！我都唔要，我都唔要啊！我每次出差翻嚟，間屋就變成咁樣，所以我買隻中意乾淨嘅浣熊翻嚟，希望你哋幾個會變得比較乾淨啲。哎呀，老婆，其實我嘅教你方式係唔係有啲錯咗嘅地方？希望屋企可以乾乾淨淨。小哥，你爸爸係做咩職業㗎？旅遊記者。旅遊？係去溫泉區同埋觀光區採訪，然後再將採訪資料登喺旅遊雜誌度啦。呢種工作幾有趣喎。不過呢種工作成日都要出差㗎，而且記者嘅工作係日夜顛倒，所以做呢行都幾辛苦㗎。人哋啱啱仲諗住出去行街㗎嘛。媽媽住過嗰間房，竟然會咁亂都有嘅，我哋幾個係咪真係完全唔識打掃咧？呢個係邊個啊？佢係我媽媽嚟㗎。你哋嘅媽媽而家喺邊啊？佢已經變成星星啦。好犀利啊！喂啊，唔好再喺度傾閒偈啦，快啲打掃啦！邊個嚟咧？我哋尋日唔係約好咗，今日一齊做功課嘅咩？你應該唔會唔記得㗎嘛？對唔住，爸爸間房真係好亂啊！大家晒啦，歡迎你啊！你哋做緊乜嘢啊？打掃啊！余家姐啊，你知唔知呢個係咩嚟㗎？唔知啊，放喺嗰度嘅應該係個會發聲嘅嘢嚟啩。好啦你兩個仲唔嗱嗱聲，想抹到幾時啊？係啦，我諗我哋應該執好晒我哋讀書嘅地方先啊！
你想幫我哋手啊？唔該晒啊，不愧係我嘅好朋友啊。哎呀，弊啦！係啦，我頭先打屁跌咗張被落去飛田家嗰度啊，你去幫我執啊！我可唔可以唔去執啊？咁啊，張被係你噶噃。唉，美紀，不如你陪我去執啊。哦，係啦，你做咩冇嚟心機咁嘅？唔係有啲乜嘢啊嘛？唉，其實咧，呢度真係有人住噶。噓，唔好咁大聲啊！我哋行啦。有冇人喺度啊？點解屋入邊有架車嘅？我哋翻去啦，小哥。呢間咁嘅屋肯定唔會有人住噶啦。有咩事啊？因為我哋要大掃除，我家姐笨手笨腳，打被嗰陣唔小心跌咗張被落嚟你度啊！因為張被係我嘅，所以我咪落嚟執咯，希望可以執翻張被，就係咁啦，冇其他嘢啦。係啊。你話你哋屋企要大掃除，點解無端端要大掃除？因為間屋好亂，所以咪要執咯。真係好遺憾，我仲以為我哋兩個人都係諗你唔執屋嘅添。唔係喎，我哋屋企唔係好似你哋屋企咁亂噶喎。係咩？係啊，絕對係啊。真係遺憾。係咁啦，我要執翻跌喺你屋企張棉被啊！打晒。打掃真係好傷腦筋。我記得係喺附近噶。係咪真噶？可樂米大人，你嘅記性真係唔係好可靠啊！唔好嘈啊！你仲唔快啲同我周圍搵？好痛啊！一次都搵到佢啦！你個咩老弟啊！竟然咁阻住我，估唔到你都走到嚟人類世界，你又打算同我作對係嘛？可惡啊！係咪聽唔到我講嘢啊？我遲早一定會教訓你噶，你即管睇住嚟啦！哎呀，真係好可惡啊！你到底知唔知你對我嚟講係乜嘢啊？你係咪問我啊？係啊！你係咪我朋友啊？唔係啊！我梗係唔係你嘅朋友啦！我哋係對手，競爭對手。做乜嘢啊？我哋傾緊好重要嘅事，快啲行開！可能唔係，你點解咁想得到黑暗力量啊？話你聽，係要令你向我跪地求饒啊！我要利用黑暗力量嘅巨大惡夢，將你徹底打敗，等你以後都唔夠膽再喺我可能米面前咁囂張。為咩啊？我好似從來都冇對你囂張過喎。你仲詐低，所有嘅嘢都係你造成噶。我已經諗到辦法對付你啦。呢度都應該打掃下。嗰度我已經打掃過啦。奇怪啦，睇落唔似喎。我都話咗，嗰度我打掃過啦。可樂米，唔好再整污糟啦，知道未啊？可惡啊！我最中意食大葱，我要留到最後先食。可樂米，你唔中意食大葱噶嗬？啱係啦。啲花咁靚就用嚟做個花圈啦。切！我話你聽啊，我就用呢一個嚟做一個超級大花圈啊！我猜！就好啦。你連邊個係好人都分唔到。
個雪人好可愛啊！呢個嘢體積咁細，邊度似雪人喎？你睇住嚟啦，我而家要，哎呀，掹唔出嘅，咪住啊！可樂米，真係估唔到，我喺笪咁凍嘅地方，居然成晚都冇人嚟救我。竟然發生咁嘅事！後來我嘅脾氣變得好暴躁，仲四圍破壞。唔係你唔好周圍破壞啦！爸爸媽媽見到我變成咁樣，覺得好頭痛，跟住我俾佢哋韞咗城裏面嘅反省室，最後仲搞到被判咗入監牢。我就係咁喺個黑媽媽仲好冰冷嘅間房度度過咗一段日子。就喺嗰個時候，我發現喺嗰間密室裏面收埋咗一件好厲害嘅魔法工具。喺呢一個冷酷無情嘅世界裏面，只有旋律鎖匙同埋旋律棒即係我嘅朋友。咁真係恭喜你啊，可樂米！我就嚟俾你激到我發癲啦！你睇住你啦，我一定會雙倍還俾你噶！你同我記住啊！你同我記住啊！拜拜，得閒嘅就再嚟玩啦！可樂米真係咁唔中意你啊！冇啲咁嘅事，可樂米同 Melody 係好朋友嚟噶，係好朋友，睇嚟一啲都唔似喎。唉，搞掂。搞乜嘢啊？係咪又喺度打掃啊？無端端執乜嘢啊？唉，好。世界上就係因為有呢樣嘢，所以佢哋先至會成日打掃。如果呢個世界周圍都係垃圾，實在太幸福啦。不過呢啲係我嘅妄想嚟啫。呢個世界周圍都堆滿垃圾，好啊！等我嚟幫你實現呢一個願望啦。你係邊個啊？我哋首先由嗰間屋開始，開門啦！夢想之門。Melody，你今次一定會輸俾我噶啦！唉，卒之都搞掂啦，仲要將間屋全部打掃乾淨啊！嚟飲茶？好啊！啊？係邊個咧？開門！我今次係專登嚟揾你算賬噶 ，Melody。啊！你好嘛？我係你哋嘅鄰居飛田啊！你唔好咁緊張，慢慢講啦。你想講咩話？叮當！你哋好，已經打掃乾淨啦。你哋咁做真係好唔啱啊，唔應該打掃嘅。冇辦法啦，等我幫你哋恢復原狀啦。睇住嚟！得咗啦！我爭啲就俾啲垃圾砸住啊！我哋執咗好耐先執乾淨。佢係邊個嚟㗎？佢好似係我哋個鄰居飛田啊！Melody，你都有今日啦！可樂米，你係咪嚟搵我玩噶？你唔好同我講笑啦！不過等多一陣，你就會笑唔出噶啦。係啦，盡量周圍噴垃圾，實現你嘅夢想啦！垃圾！知道我嘅厲害未？可惡啊！你竟然將人哋屋企當係垃圾桶啊！我哋啱啱先將間屋打掃乾淨㗎咋。跟住人住就一定會有垃圾噶啦！你哋使乜咁蠢，特登打掃乾淨得噶？你知你個鄰居嚟，我哋打唔打掃間屋啊，關你咩事？呢一個家係我爸爸、小哥、小琴4個人，仲有我哋嘅媽媽住過嘅地方嚟噶。講得冇錯啊！所以我哋無時無刻都要將我哋呢個家保持得乾乾淨淨。你哋收聲啊！竟然夠膽攞嘢嚟掟我！快啲，再俾多啲垃圾佢哋！包喺我身上。我唔會俾你哋咁樣做嘅。睇下我嘅厲害啦！真係我速度比你快。哇！哎呀，啲動作係真係幾快噶。
咪走啊！可惡啊！你唔好走啊！你喺度啊！你又知係啊？你真係我垃圾點走啊？我係浣熊啊！我最中意乾淨，我最憎污糟噶啦。喂！哎呀，你今日有冇洗面？有冇洗面？到底你有冇洗面？等我停手啊！我最討厭就係中意乾淨嘅人㗎！喂，停啊！哎呀！可惡啊！竟然阻住我，等我吸晒你哋入去啊！開掣！今次大件事啊！救命啊 ，Melody！浣熊先生，拜託你啦！冇事喎，使乜咁驚啊？一於連佢都吸埋入去。Come on！ 嘻嘻嘻！你不如去洗個面再嚟過啦，咪俾我再見到你哋啊！飛田先生飛走咗啦，睇嚟嗰個飛田先生就係最大型嘅垃圾啊！浣熊先生，好多謝你啊！每間屋都要保持乾淨啊！間屋俾佢搞到垃圾缸咁，點做好啊？啊，唯有再打掃一次啦。終於完成啦！間屋而家好似有10年咁耐未打掃過咁啊！唉，好啦，最後仲有件事等住我哋去做嘅係咪啊？媽媽，我哋已經打掃乾淨啦，間屋乾乾淨淨，感覺果然係舒服好多。頭先忙完一輪，而家覺得好肚餓。好啦，係時候預備晚飯㗎啦。你食埋飯先返去啦。好似又有人嚟咗咁喎。又係邊個咧？嗬？應該唔係嗰個飛田先生啩？係綿羊仔啊！原來你攞個包裹嚟俾我啊！有人客嚟咗啊？冇人客嚟啊！而家乜嘢都唔遇爸爸啦，好懷念以前嘅日子啊！嗰陣你哋成日都黐住我。哇！係 Melody 住嗰間屋啊！間屋係媽媽寄俾我嘅。哇！間屋好靚啊！好多謝你啊，媽媽。將人哋間屋搞到7國咁亂，真係好開心啊！今次咁成功，都要多得嗰隻黑色兔仔嘅幫忙。出現就出現啦！好嘢啊！終於可以得到黑色音符啦！係得到啦。好，跟住我要不斷咁樣收集。多謝你，可樂米，你令我嘅生活變得更加有趣。只係食一啖啫，你就開心成咁？鐘學長，唔係，係鐘大人。咩事？為咗鐘大人，可樂米一定會將100個黑色音符收集到手。我可以向你發誓，最後我一定要得到黑暗力量，我自然唔會輸俾 Melody 呢一個豆丁。Melody？佢係我個對手喎，佢而家住喺幾個人類女仔嘅屋企啊！點解會打掃得咁乾淨？究竟發生咩事啊？
太郎啊，你翻咗嚟啦！媽媽，呢個仔啊，媽媽真係冇你辦法啦！我已經幫你將間屋全部打掃乾淨，仲已經消毒埋添，肯定唔會有細菌噶啦。以後媽媽會搬嚟同你一齊住，幫你打掃間屋噶。媽媽好過分，呢度原本係我嘅天堂嚟噶，而家執到咁乾淨，叫我點住啊！綿羊仔，好多謝你啊！拜拜，再見啦，綿羊仔。飛田先生係咪要搬啊？咁快㗎？梗係啦，佢都冇乜行李。係咁啊，真係太好啦！希望下次搬入去住嘅人係中意乾淨噶啦。我哋以後都要保持間屋乾乾淨淨。Melody 都會幫手啊！你哋返咗學有 Melody 喺度，多謝你啊 Melody。嚟啊，我哋幫爸爸按摩膊頭啊！我就負責按摩佢哋腳啦。我幫佢按摩個頭啦。係啦 ，Melody，點解睇唔到粉紅色音符嘅？睇嚟係可樂米嘅魔法贏咗啦！吓，所有俾可樂米施過魔法嘅人，如果對嗰個噩夢滿意，就會產生咗黑色音符，跟住巴父就會將佢食咗。吓，咁即係話嗰個飛田好滿意，嗰個全部都係垃圾嘅噩夢啦！哎呀，呢個飛田啊，咩人嚟噶？呢個世界乜嘢人都有啊！係咁，我哋唔可以由得佢噶。要諗辦法去阻止可樂米再做壞事，唔係我哋嘅夢想會被奪走噶啦。Melody， 你要加油啊！人間の世界で人気のスポーツなの。サッカー部の先輩ってかっこいいんだから。まあ柊先輩ほどではないけど。おたちゃんそればっかり。でもスポーツって何？とにかく真剣に夢を追いかけてる人は素敵だよね。次回お願いマイメロディー、優勝できたらいいな。サッカーサッカーおーれ。喂，等陣先啊！點解突然間話要去睇足球部啊？做乜嘢啊？快啲行吧啦！隊長內田學長擔任守門員，而家就係旺季添。都唔知你講乜嘢，你哋睇下咪知啦。希望可以踢足球。加油啊！哇，好多人啊！所有人都係嚟睇內田學長嘅。喂，後衛，你哋要打醒精神啊！要有砌低對手嘅氣勢啊！邊個嚟㗎？
佢係3年級嘅內田真一學長，個樣好似好惡啊！你睇下，雖然係中學生，但係好有水準㗎。哇，仲見報添啊！報紙係好重要嘅情報來源嚟㗎，你兩個完全唔睇㗎。呢啲係成人體育專區，唔啱我哋㗎。啊！哇，好有型啊！不過如果同中學長相比就差啲。乜嘢啊？內田一啲都唔差㗎。上一次練習比賽，雖然對手係舊年勝出嘅超級強隊西京學院，但係喺內田學長漂亮守護之下，西京學院一直都冇辦法入到波。結果最後以1-0勝出。佢鍛鍊到大腿擁有強勁嘅肌肉，一般嘅中學生身上係唔會見到嘅。一個足球員最重要嘅係平衡感，所以大腿擁有強勁嘅肌肉。就應該幾耐㗎？都幾好睇啊！不如睇多陣先啦。身材手強。高橋同學，聽日就麻煩你啦。好，冇問題啊。咩事啊？我而家係足球部嘅臨時經理嚟㗎。幾時開始㗎？高橋同學係坐喺我隔離㗎，而佢嘅身份就係足球部嘅經理。啊，之前我提過佢哋㗎。唔該兩位啊，麻煩晒你哋啊。咩意思啊？嘿，冇嘢冇嘢。咩冇嘢啊？點啊？冇嘢嘛？咪啦，內田。你點啊？冇嘢嘛？冇嘢嘛？內田，你冇事啊嘛？放心啦，我冇事。真係冇事？聽日我哋嗰場比賽好重要㗎。我知道噶啦，呢場關東大賽我哋一定要贏，喺呢個時候絕對唔可以受傷。睇下，冇事。太好啦！真係好啊！聽日到底做咩啊？聽日場比賽係關東大賽嘅預賽啊！咁又點啊？終於完成啦！你真係好精力嘅，呢樣可以話係我嘅優點啊！俾我啊，我幫你聯上去啊！好啊，高橋同學你好叻啊！咁又點算叻喎？其實我應該可以聯得好啲添噶。哦，搞掂！啦啦啦！哇，好靚啊！啊，唔係嘛？啊，算啦。係啦，你點會帶住呢兩個公仔嘅？你應該要攞住支加油棒噶喎。應該點講好啦？我想有一個好似護身符嘅嘢，我覺得有啲唔安心。今次場比賽對內田學長好重要，比賽正式開始嗰陣，我可以做嘅就係喺旁邊為佢打氣加油啊！只可以咁，不過只要有你喺度，佢哋就會精力充沛。特別係守門員內田學長。吓？咁樣就清楚啦，連我都可以睇得出嚟，我諗大家都應該知啦啩。仲有咩要整啊？冇啦。我想洗一隻手啊，我唔係好慣做呢啲千古江湖嘅嘢嘅。求下你啊，俾佢哋贏出呢一場比賽，請你保佑內田學長會平安無事。你估邊度贏啊？你要小心啲，唔好俾人發現啊！喂，小哥啊，你同美記唔好偷懶，大家一齊嚟啦！快啲啊！咁樣唔係幾好噶。就係啦，而且真菜你嘅身份只係代理經理嚟噶咋，冇理由呢樣嘢都要你做埋噶。佢有叫我幫手打氣噶。小琴，多謝你啊！小琴就啦啦隊叻我家姐嘅。咪咁多廢話啦，比賽差唔多要開始噶啦，對方嘅隊員呢？係啦，仲未出嚟啊！係喎，點解啲球證聚晒喺嗰度嘅？大件事啦，大件事啦！咩事啊？
聽講對方嘅球員食錯嘢唔舒服啊，成隊人都唔可以出場比賽啊！點會發生咁嘅事噶？唔出場只係等於自動棄權噶咋，咁就會當夢之友學員勝利噶啦。未出場比賽就得到勝利，贏咗都唔痛快啊！你話咩話？唔理有冇比賽過，贏就係贏噶啦，你就開心啲啦，好唔好？我覺得我哋好幸運啊，可能係神眷顧我哋，令我哋咁輕易就贏到呢場比賽。講得冇錯，勝利係屬於我哋嘅。係。大件事啦！弊啦弊啦！大件事啦！今次弊啦！弊啦大件事啦！咩事啊？我哋足球部嘅比賽對手有時出咗事啦！佢哋話要取消比賽啊？點解啊？聽講話佢哋學校發生火警啊！發生火警？詳細嘅情形係點我唔清楚啊。不過呢個消息係嚟自教員室，應該唔會錯噶啦。今次一定要贏。咁下一場比賽贏咗嘅話，就可以通過預賽啦。但係我哋仲未正式出場比賽過嘅喎，真係想踢翻場。我哋嘅目標只係想勝出啫，一陣好好咁養精蓄銳，等下一場比賽嗰陣盡力發揮啊！好，教練，內田啊，你過一過嚟啊！我都明白高橋同學嘅心情，咁 fit 嘅身形係人都心動啦。不過淨係身形嘅話，咩事啊？做咩咧？邊有可能啊？教練，你係咪懷疑我啊？其實我唔係咁嘅意思嘅，但係而家咁嘅情形再持續落去，一定有不必要嘅流言㗎。吓，其實有好多人都係唯恐天下不亂㗎啦。我記得黃德高中嘅人咪嚟邀請過你嘅。係。黃德高中咪就係嗰間喺所有運動比賽都得到超多獎項嘅有名中學嚟。係啊。總之一定要贏啊！唔好因為啲無聊嘅流言而入唔到黃德高中啊！係。好啦，我哋翻去啦。哦，連間咁有名嘅高中竟然都嚟邀請內田學長啊！誒，內田，等陣啊！咩事咧？世事嘅嘢真係好巧合。我聞到黑暗力量嘅味道啦，而且差唔多就快熟透添啊！一頓美味嘅晚餐好快就要搬上台啦！夕陽真係好靚啊！係啊，聽日應該會好好天噶。我哋就睇聽日啦，踢得贏西京學園嘅話就可以通過預賽，但係如果又係不戰而勝，咁點算啊？一定唔會咁巧合嘅，你放心喎。希望係啦。準備啦。今日開始呢張床就係你噶啦。多謝你啊，小哥，我真係好開心啊！哇！真係討厭啊，又係咁。聽日終於可以睇到一場真正嘅足球比賽啦，好期待呀！足球，耶耶耶！我硬係覺得唔係幾好意思噶，小哥。我冇所謂，我已經適應咗啦。哎呀，今次弊啦，又係咁樣啦。又係咁啊？你講乜嘢啊？香港比賽對手西京學園嘅遊覽車發生咗事啊！足球，耶耶耶！真係嘅？係啊。咁就冇得比賽咯。我都想出場啊。不過佢哋嗰邊有通知我哋，話今次只係小意外，啲隊員都冇受傷，盡可能會趕嚟參加比賽喎。唉，咁就好啦。咁就好啦。
蒙智優學員，你哋又出卑鄙手段啊？係咪啊？係你哋做咗手腳，令自己不戰而勝嘅，係咪？亂講，點會咁做啊？佢哋真係好過分啊！越嚟越熱鬧啦！嚟啦，停到就啱啦。唔好亂講，唔係噶，所有比賽對手發生嘅意外，全部都係巧合噶咋。唔係啊嘛，又會咁巧合，次次都咁啱，令到你哋不戰而勝啊！過分啦！喂，都話真係巧合嚟咯，你點解唔信啊？你咪嘈啊！係啦。過分啊！我已經唔同你計較噶啦，你竟然仲咁囂張！好啊好啊，又等佢過嚟，就等我教訓下你。你放手啊！係咪真係好想我教訓你哋班人？真菜啊！你冷靜啲先啦吓，呢度交俾我哋處理得噶啦。嘅事我10歲啫，等我搞掂啦！你幾個專心去踢波得啦！好啊，你啖冤屈氣，要我就咁吞咗佢，好難啊！唔係啊，咩話？日日都係我唔好，係我。高橋同學，你講乜嘢啊？我冇諗到會變成咁樣，今次呢一個唔係我夢想嘅結果嚟。夢想？高橋同學，你最近係咪見過一個騎住嗰隻紫色嘢、戴住黑頭巾嘅公仔啊？你點會知道噶？果然冇錯啊！你而家就將件事講俾我聽。嗰一日，亦即係內田學長喺練習嗰陣時受傷嘅同一日。跟住落嚟就係當日嘅情形。之前我嘅 fans 真係抱歉啊，呢集我出場次數都唔係好多啫。點會咁噶？腫成咁樣嘅？我冇咩事嘅。應該唔會骨折啩？都係去睇下醫生啊。唔得啊！聽日就係打預賽，如果冇我守龍門嘅，佢哋冇可能會贏噶。但係我真係好想可以入到皇德高中啊！如果能夠順利勝出，俾佢哋肯定我嘅實力，再進入皇德高中，咁日本聯盟就唔係夢想，將來甚至有希望可以參加世界盃。你唔係答應過我要陪我一齊實現呢個夢想嘅咩？係。點解係為啲咁少嘅傷就放棄自己嘅夢想啊？你唔可以同其他人講，知唔知？知啦。我真係冇事嘅。哇，好痛！嗰一個的確係我嘅夢想。冇錯。做咩啊？你唔使咁驚我哋噶，我哋係專登嚟幫你實現你嘅夢想噶。冇錯。我嘅夢想啊，總之你就係想贏嗰場比賽係咪？冇錯。開門啦，夢想之門！就係咁啦，果然係咁。我而家應該點做好啊？冇錯啦，而家唔係發吽哣嘅時候。真菜，加油！加油！細路仔真係細路仔。小哥，美紀，出現啦！加油！而家西京學園嘅選手已經進入球場啦。單車禍應該嚴重啲，等佢哋班人冇辦法出到場比賽。你放心啦，旋律鎖匙唔會背叛我哋，因為有鍾大人呢一位超級天才小提琴手幫佢充滿電力㗎。發生咩事啊？睇住啦！唔好咁啊！今次係我做錯咗。其實內田係好喜歡足球，佢只係好想快樂咁樣踢波。求下你守護公仔，請求你俾內田享受足球嘅樂趣。係可樂咪搞事啊 ！Melody 要靠你啦！足球，耶耶 ！Melody。究竟發生咗咩事咧？
哎呀，奇怪啦，點解會咁樣噶？發生咩事啊？睇晒睇足球嘅樂趣，好開心㗎！好點會咁㗎？但係其他人好開心咁喎，美紀。危險啊！啊！哦。好嘢啊！唔係啊嘛，竟然咁樣俾佢射入咗啊！喂，唔好理着咩衫啦，快啲諗辦法得分啦！冇錯啊，呢啲小事等陣再講啦。係。哎呀！好嘢！原來呢啲咁好玩嘅嘢就叫足球，Melody好開心啊！入網啊！內田，場比賽點啊？候補嘅松本同學出場替你做守門員啊！係啊，估唔到結果會搞成咁樣。咁樣咪幾好？吓？膊頭受咗傷，仲堅持要繼續擔任守門員，我實在係太天真啊！就算再堅持都冇可能會贏到波啦，勉強繼續比賽盞令到傷勢更加嚴重。呢一個好可能就係足球之神賜俾我嘅考驗都未定呢，係足球之神提醒我要繼續踢波就先醫好個傷，而且亦都唔代表係結束啊！講得啱啊！醫好個傷都唔遲啊！內田，世界盃仍然喺度等住你。係啊！比賽結束啦！西京學園以5-0嘅差距，將勁敵夢之優學園打敗。咁樣嘅，好模糊啊！點解記憶咁模糊嘅？你哋輸咗啦，就算用卑鄙手段都贏唔到西京學園嘅。知唔知乜嘢手段啊？我頭先講乜嘢咧？辛苦你哋啦！你為咩唔話俾我哋聽你受咗傷啊？好對唔住啊！啊，冇錯係，如果比賽少咗你，結果就會好似今日咁。但係我哋會繼續努力，令我哋變得更加強。所以你一定要相信我哋啊！講係咁講，但係咁樣有咩意思喎？各位，好啦，為咗變得更加強，就由呢度跑翻學校啦！喂，講真㗎，唔係啊嘛？內田，你唔好太勉強啊！咁樣跑下冇問題嘅，總算係圓滿解決啦！小強啲一齊跑，等埋啦！太好啦，相信內田應該可以繼續同大家一齊踢波嘅。呢個先至係你嘅夢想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多謝你啊，真菜同學。唔該晒你啊！哈哈。哎呀，呢個 Melody 真係可惡啊！係你水皮啫，你講乜嘢啊？點皮啊？唔係你水皮啊！唔係啊！你出動埋魔球，都收拾唔到佢咩？